我叫 Wendy Yu 啦，我係一個 Kids Party Planner。咁我媽咪咧就2019年2月7號嗰日中風嘅，我哋就送咗佢去養和，跟住就即刻做手術，到而家都未醒。Home care 對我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 step，因為喺醫院咧你仲有護士，仲有醫生，有啲咩事你可以撳鐘。返到屋企咧，有啲咩事你只可以打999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要好依靠我啲護士話俾我聽啊，而家佢咁 OK 喎，咦唔得喎，要打電話問下何醫生，係咪要入院啊？即係我要全部都要靠佢哋咯。啲護士咧就係我啲手足嚟嘅，咁你冇一隻手冇一隻腳就好唔方便，唔係唔識照顧，係真係需要 professional care 咯。因為有好多嘢你做唔到，譬如好似學抽痰，我都嘗試過去學，唔敢啊！即係佢哋個牌唔係咁容易攞翻嚟嘅，唔係你想學就學到咯。我啲朋友好 concern 就係，如果請咗私家看護，係咪冇保障呢？唔係，因為佢哋全部都係 certificate， 你知道佢哋係有牌嘅。而點解要用 agent 呢？係因為有個保障咯。我之前都講已經1年啦，我可以其實係就咁同啲護士去 deal 嘅。咁但係唔會嘅原因係因為我驚啲護士佢哋話：我都係唔做咯，我結婚啦，我要生仔啦，我去旅行啦。咁我又要再揾，我去邊度揾啊？咁 agent 就係一個地方俾你去，佢放假，或者佢要旅行，或者佢要生仔，我揾第二個俾你。即係你唔使擔憂咯。